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。咁天水圍嘅居屋咧，需求一直都相當之殷切嘅。咁除咗抽中白居二嘅人士之外咧，咁區內咧其實好多公屋咧，咁都想用個綠表咧嚟換一換個居屋咁樣嘅。咁就算你話抽緊新居屋啊，嗰啲嘢咧係新居屋都俾唔到你嘅，就係傳統實用大積嘅間隔。我依家身處位置咧就天富苑，帶大家睇一個實用面積650尺嘅康和式3房套嘅單位。仲係好多人中意嘅。我哋上去單位睇下先。上到嚟嘅單位650尺康和式實用嘅間隔啊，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一入大門呢啲康和式咧，側邊就一定係呢個廚房噶啦 ，U 型嘅備餐區啦，你見到啦，其實都原裝嘅。呢個單位其實你買翻嚟咧，預咗都要裝修下噶啦。雪櫃、洗衣機通常就係擺呢個位啦。入去睇睇飯廳，飯廳呢度呢度就擺個大餐台啦，成個客飯廳咧就咁嘅樣嘅，前面就係梳化、電視嘅位置，方正實用。望望出邊個景，雖然咧就唔係高層，但係其實尚算開揚嘅，因為前邊冇樓擋啦，冇嘢駁住你啦。天悅輕鐵站就喺呢度，其實呢一座咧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喺我身後邊就係呢個天秀墟啦，同埋呢個天幕街市啦。如果行呢個方向咧，就去翻眾富商場 T 灘，咁前面見到 YOHO West 柏偉豪園，其實過條馬路咧已經係銀座商場噶啦。呢個位置相當之方便啦，一落樓係輕鐵站。睇睇個細房做咗啲儲物空間啦。如果唔啱用就都係要拆噶啦，都係要裝修嘅。望一望客廁就原裝有窗。呢度咧都係仲保留住呢個浴缸。睇埋另外一個睡房啦。呢個睡房比頭先嗰個咧就大啲嘅。擺個單人床啦，你見仲有位擺書台，有個採光窗，相當之多空間啊。主人房套廁亦都係有窗，原裝企缸。都係 keep 翻原裝嘅設計啦。主人房三邊落床啦，雙人床5尺。呢度咧有窗，廳房同向都係向翻出邊內園，遠望少少就係呢個輕鐵站。呢度咧佢做咗個衣櫃位喎，接門嚟嘅喎。不過你都要整過噶啦。超實用嘅單位啊，天富苑好多人中意嘅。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